大家好，我係輝哥仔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哋就嚟到靈芝站，同大家嚟行一行同樣係新開嘅深圳大悅城。上一條片我哋就行咗一個新開嘅商場 K11，雖然都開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係其實佢個鋪頭咧真係可以話係寥寥無幾啦，同埋冇咩意欲去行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去呢個號稱鋪頭好多嘅商場。咁喺靈芝站出咗嚟之後咧，又係同一樣連住咗個地鐵站嘅，咁樣喺呢個 F 出口隔離就可以直接去到啦。都仲未入到去個商場裏邊啊，就見到一塊好大嘅板啦，見到呢個商場有咩鋪頭，但係密密麻麻，即係證明咗非常多。一行到入嚟咧，就見到好多精品店啊，即係類似 Miniso 嗰個款。我覺得呢個咧係比較適合年青人嘅。另外就啱啱行入嚟啦，其實已經見到好多其他商場見唔到嘅鋪頭。聽講係因為大悅城分佈喺全國唔同城市啊，咁佢開喺深圳嘅時候咧，都將其他城市嘅唔同種類嘅鋪頭咧都帶到嚟深圳，有好多其實都可能係深圳首店。咁我哋都嚟睇下佢呢個 food court 啦，但係其實佢 food court 外面咧都係好多餐飲嘅，但係可能係純粹係俾人知道呢度集中晒所有嘢食喺度。反而 food court 呢個位咧就變咗多少少嘅其他商場見到嘅鋪頭，但係呢個位置嘅定位咧就會比較廉價少少，好多一啲快餐啊或者炸嘢。咁可能喺附近翻工嘅人咧，或者想食啲快餐嘅話，就會喺呢度解決咗啦。咁呢個 food court 咧就大概係呢啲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外面嘅鋪頭。food court 出到嚟呢度有間沙鍋啊，但係試咗啦今日。咁同樣地，呢個商場都有盒馬先生嘅。另外都有呢個好多人喺度打緊卡嘅人像啊。咁就有啲似萬象天地有巨人嗰個鋪頭啦。我覺得第一次嚟呢個商場嘅人咧，好容易蕩失路，因為咧佢好多唔同嘅區域啊。咁有啲區域咧可能有啲似，有啲區域咧就唔知通咗去邊度。咁呢個商場我都唔止嚟一次嘅，但係要行多幾次先會熟啲位置咯。不過就對比起上一條片嘅 K11咧，咁樣講我好似打手啊。不過咧就真係裏邊啲鋪頭咧係濃縮好多嘅，而且會種類多好多啦，咁就好行好多啦。而且我覺得佢係好適合一家人一齊嚟，帶住小朋友都可以。雖然我拍呢條片嗰陣佢大概淨係開咗1個月啦，但係佢大部分嘅鋪頭咧都係已經開咗嘅。咁仲有少量嘅鋪頭咧係有圍板啦。但我覺得呢個比例嚟講咧，對於一個商場係一個正常嘅範圍。佢呢個商場除咗食嘢嘅鋪頭比較多啦，佢都會有啲賣平衫嘅鋪頭啊，或者俾小朋友去玩嘅兒童遊樂場啊，大人嘅機鋪，甚至乎係一啲快餐啊、飲品店啊，其實佢都有嘅。雖然就話唔係全部聽到嘅連鎖佢都會有啊，但係我至少覺得佢夠用咯。即係比較常見嘅喜茶啦，就冇啦。霸王茶姬有嘅，奈雪的茶都有，煲珠公又有。我覺得佢就滿足咗一個商場去食、玩、買都好重要嘅3樣嘢，而且佢食係佔咗最多嘅添。行到嚟呢個寵物鋪啊，雖然佢外表係賣緊一啲寵物用品啊，但係其實行到入嚟呢個角落咧，佢有賣倉鼠啊、兔仔啊，甚至乎係鸚鵡啊嗰啲嘅。
跟住佢裏邊仲有一個鸚鵡園啊。咁裏邊有好多鸚鵡喺度飛嚟飛去啦。入到去有機會就中招啦，係頭頂中招。因為佢頭頂咧都係好多鸚鵡飛嚟飛去啦，同埋好多俾鸚鵡企喺度嗰啲橋仔啊，所以咧就真係做好心理準備先決定入唔入去啦。不過咧佢就比較平嘅，9.9一個人。咁裏邊都比較熱鬧，可能會有限人數啊。佢見到佢貼住個限流嘅標誌喺度。咁啦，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想我睇更加多嘅商場咧，咁繼續記得話俾我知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